有啲人咧，佢話我唔係喎，我飲水都肥喎，咁點算咧？咁呢個咧有機會咧，就係你個甲狀腺嘅功能低下。令到你個身體嘅代謝率出現一個嘅問題，因為咧甲狀腺咧係你可以理解佢為係我哋嘅身體嘅代謝嘅總司令嚟嘅。咁呢個司令咧係主要咧係取決於我哋身體嘅代謝率有幾高、有幾快、有幾穩定、有幾好嘅。咁如果我哋嘅甲狀腺出現低下嘅情況嘅時候咧，佢會有機會咧導致到我哋會水腫啦，你唔食嘢都可以肥啦，飲啖水都會肥啦，跟住之後同時間咧亦都會個人咧成日都會處於一個好攰啊、好疲倦啊嘅一個狀態嘅，冇氣冇力咁樣嘅狀況嘅。咁而我哋甲狀腺咧好需要嘅一啲營養素咧，包括咧就係碘質啦，碘質係一啲例如可能深海嘅一啲嘅海產啦，或者海帶入邊咧都可能會有少部分嘅碘質啦。咁因為碘質咧係愛嚟幫我哋做一啲甲狀腺素嘅一個核心原料嚟嘅。如果我哋身體唔足夠嘅碘質嘅話咧，身體係冇辦法去做到呢個嘅甲狀腺素嘅。咁而另外咧就係因為我哋有長期嘅壓力嘅問題咧，亦都會有機會咧抑制到我哋嘅甲狀腺嘅功能，繼而令到我哋嘅甲狀腺嘅功能出現一個低下嘅現象。咁所以亦都會有機會出現一個代謝率偏低，繼而咧就會出現一個肥胖嘅問題嘅。